Hello，大家好，我係 Wing， 好多謝你又發探我。首先呢，想同大家分享一次好唔愉快喺 Costco 上網買嘢嘅經驗啊！我哋喺 Costco 個網站上面呢買咗一個 iPad 嚟嘅時候呢，個包裝啡色嘅紙盒呢已經開咗，我仲諗唔通裏邊俾人偷咗。打開裏邊呢，明顯呢有個黃色嘅 label 喺上邊，而個盒呢亦都係開咗嘅。因為咁樣俾人開咗呢，我哋都冇掂嗰部機啦。打俾 customer service， 佢話你拎翻去 local store 退就得噶啦。但係去到 local store 咧，佢喺度好似驗屍咁樣驗喎，又好似當我哋整壞咁。最後咧就以話嗰個 status 咧仍然係 out of delivery， 所以唔肯退錢。佢仲叫我哋咧打翻俾 customer service， 叫佢授權先可以退錢。我打翻去俾 customer service， 佢哋話多餘，所以咧就叫我哋再翻去。由於之前個經驗唔係太好啊，所以我哋就去咗另外一間比較大少少嘅 Costco 試下退錢。而另外嗰間呢，問都冇問就退錢啦，亦都冇 check 過 iPad。退咗之後呢，我就喺 Jonas 買嗰部啦。但係俾我發現咗呢，之前嗰部 iPad 有咩問題？就係原來佢唔識閂機嘅，點撳呢都唔閂，亦都唔可以 reset。好彩第二間呢就冇乜點樣 check 啦，否則嘅話呢，佢都會覺得我哋係整爛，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唔好彩嘅經歷啊！你哋覺唔覺得呢？喺英國特別多呢啲事發生？好啦，入翻今個禮拜嘅主題啊，就係3月有乜好物介紹。頭嗰幾樣呢都係 Costco 產品啊。首先有細關東麵，係台灣出品嘅，超重嗰啲盒嘢，一盒裏邊呢有9包嘅麵啊，而每包麵呢有5個麵底，咁即係話一盒裏邊呢就有45個麵底啊，而一個麵底呢都幾飽肚噶。佢嘅成分呢係得小麥同埋鹽啫，煮法好簡單，就係擺落熱水度，然後煮3分鐘就會腍噶啦。可以放落湯度食，或者呢當冷麵嚟食都得嘅。咁有45個麵底咁多呢，我自己已經食過好多次啦，就覺得呢，佢唔需要3分鐘嘅，其實佢快過3分鐘呢啲麵就已經腍啦。跟湯食係最好嘅，咁而凍食啊或者咧乾麵咧就唔係太建議啊，因為其實係非常之黐身，黐到一劈嘢咁嘅。咁呢個咧就我自己整咗啲牛肚，然後跟呢個麵啦，然後就扮車仔麵食嘅，都似嘅。我覺得麵咧如果唔煮得過腍咧，其實有啲似油麵嘅感覺。呢個麵唔錯。之後嗰幾樣咧我都係跟人買嘅。我就專睺嗰啲呢，望都唔使望，就咁行埋即刻攞嗰啲呢，我就買嗰幾樣嚟試。首先跟人買嘅呢，就係有呢個西班牙出品，但係呢係話係美式 style 嘅厚 bacon 啊。我自己以前住過美國嘅，我都唔係好太記得呢有啲咁厚身嘅 bacon。不過呢個 bacon 呢勁多 E number，雖然係西班牙出品。一包裏邊咧大約16塊到啦，你哋見唔見到啊？每一塊未煎嘅時候咧，佢真係厚嘅，差唔多咧成4個 mm 咁闊噶。咁佢又真係厚過平時超市會買到嘅煙肉嘅。煎咗之後咧，佢就都會縮水嘅。不過咧，佢嘅肉質係有豬肉味啦，亦都冇豬臭味，唔太鹹啊。我覺得幾好啊呢隻。我上次喺 Costco 都買咗另外一隻嘅煙肉，不過咧就冇影出嚟嘅，嗰隻其實都唔差。不過呢個咧 E number 比較多，所以你哋自己諗啦。之後咧就試咗呢一個應該係新出嘅朱古力脆脆啊，咁咧就係愛爾蘭出品。一包裏邊咧就有20粒嘅，每粒咧係獨立包裝。佢話咧係人手自己整嘅喎。佢咁樣獨立包裝就有個好處啦，就係唔使黐粒粒啦。咁但係其實咧都幾的色嘅，每一粒。佢係一粒好煙韌韌嘅焦糖，就包住一啲好似 Coco Pop 嘅可米啦，然後出邊咧就係一個比利時朱古力。呢個咧又係 picnic 嗰啲 friend 啦。嗰個可米係最好食嘅地方啊，好夠脆啦。焦糖咧就甜咗啲，但係其實係幾好食嘅呢盒咧，會一路食落去嘅咯。如果唔怕甜嗰個咧，會幾中意呢一個嘅。之後為大家介紹嘅呢，就係我每一次去 Costco 都見到人買呢一隻 pretzel， 咁所以今次呢，我就終於買咗嚟試啦。好大包啊，其實都有啲擔心呢，係如果唔好食嘅呢，即係有排近。點知不幸嘅事情終於發生咗，真係有排近啊！點解啲人可以望都唔望就走去攞㗎？係咪個個都好似我咁跟人買㗎咋？
佢包裝紙呢就冇寫明喺邊度出品，不過呢應該係美國嘅。味道呢同一般嘅 pretzel 呢係冇分別嘅。點解我唔中意佢呢？係因為佢好硬。雖然佢係好薄身同埋脆嘅，但係佢咁硬嘅時候呢，要食好多塊呢，其實個口都幾攰噶咯。所以除非有人同你開心 share 啦，否則嘅話呢，就真係冇買呢包，買啲細包嗰啲算。之後呢個呢都係跟人買嘅，不過呢到我影嘅時候呢，你可以睇到已經消失咗2個啦，已經俾人食咗啦。咁呢，佢就係一個 panna cotta 嚟嘅，即係意大利嘅布甸之類嘅嘢啦，法國製造。咁呢一罌裏邊呢就有2盒嘅，上邊嗰個呢就係紅莓醬，而下低嗰個呢就係牛奶凍啦。我就分開嚟試過味，紅莓醬呢就酸多過甜，但係奶凍呢就比較淡，但係呢質地呢就好滑。奶凍嘅牛奶味呢係非常之隱約嘅，2個溝埋呢就好食過就咁分開食嘅。初時買呢，我係諗可能嗰個奶凍呢係有啲似燉奶嘅，不過好可惜呢，紅莓先係主角喺呢度，佢就唔係太甜嘅，咁但係就冇乜特別咯。好多超市出嘅 panna cotta 好食過呢個啦，咁所以就唔使特別試啊。介紹完 Costco， 而家有 Tesco。呢2包乾身麵包呢係喺東歐嗰行裏邊揾到嘅。Tesco 呢賣1磅嘅啫，好似 S 就仲平啊。咁呢，佢係波蘭出品，咁我暫時呢，即係其實佢都係2種味嘅啫，一種呢就係蒜蓉味啦，同埋呢 pizza 味。咁我2隻都試過，就覺得呢各有所長啊，2隻都好食嘅。咁蒜蓉味嗰隻呢係不含奶類嘅，蒜蓉味嗰個呢就似抽乾晒水嘅蒜蓉包，咁呢就有啲蒜蓉牛油嘅味道啦。蒜蓉味唔太假，真係似食緊蒜蓉包，但係佢好脆啊，所以呢有啲似薯片啊。咁而 pizza 味嗰個呢，直情真係食緊一個 tomato 味嘅 pizza。我中意番茄嗰個多啲嘅，其實咁係好惹味又好脆啦，即係有啲似食緊薯片嘅感覺嘅。由於佢咁脆同埋薄身呢，食完1包呢，其實可能已經食咗好多個麵包，咁所以呢個呢，真係要小心。呢2款呢，我都買過好多次噶啦。又到薑糖時間啦！自從上次新年嗰條片呢，我個女食咗薑糖之後呢，就扭我買呢一隻 Gingin 嘅軟身衣韌韌嘅薑糖啊。之後俾我發現咗 Gingin 出咗硬嘅版本啊。雖然個包裝呢，嗰2嚿薑都仍然係咁樣衰嘅，有啲似 Mucho Man 啊。佢話呢，除咗當糖食之外呢，仲可以將佢擺幾粒喺個杯度，然後呢沖水嚟飲。我攞咗嚟沖水啊，不過呢就唔係太建議，因為呢都好難用啊，而且呢黐底黐得好緊要啊。見佢好似好細包咁，但係呢數落之下呢，一包裏邊有58粒啊。我哋對過成分，硬糖含薑量比軟糖多。咁所以呢，嗰個味道呢，硬糖亦都辣啲，佢係薄薄一粒咁樣，所以呢都可以咬爛佢嘅。味道除咗硬糖比軟糖辣之外呢，其實係一樣嘅，嗰個調味都一樣嘅。我細女同埋老公呢都中意軟糖多啲，但我自己呢就中意硬糖。我覺得食硬糖嘅時候呢，有啲似食緊亞洲味道嘅糖果。最後萬字醬油出咗特別版啊，其實我亦都唔係太需要醬油噶啦，不過呢，我貪佢嗰個樽啊，個樽呢係呢個嘅招財貓嘅樽啊，好得意啊！之前 Ocado 呢出咗幾日就賣晒，而家呢剩翻 Amazon 有得買。雖然萬字醬油呢好似係 Costco 最抵嘅，不過呢為咗呢個樽呢，咁冇乜所謂啦吓。好啦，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未訂閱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多謝收睇，下星期再見。想 follow 我 Facebook 嘅朋友 ，Facebook 嘅 link 呢喺個留言度。拜拜。